各位中午同學，咁呢度咧就係第37課嘅 Part 3，咁最主要針對翻呢嗰個嘅 concentration 嚟去講嘅一啲 exercise。咁佢 example 呢個咧就係話大部分嘅反應咧個 reaction rate 咧都會隨住時間咧有所下降嘅。咁佢就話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最高啦，咁跟住就慢慢咁跌啦，最後咧就 become zero 咁解釋。咁都係嗰樣嘢啦。當個 reaction 一路 proceed 嘅時候咧，佢個 reactant 就會用咗啦。咁所以呢個係 concentration of reactant 咧就 keep on decreasing。咁由於嗰個嘅 concentration of reactant 下降，咁所以嗰個 reaction rate 咧都會係下降咯。因為又係解釋翻嗰樣嘢啦。因為如果個濃度下降嘅話咧，即係一粒字咧係 less clouded，咁所以佢嗰個嘅 number of effective collision per unit volume per unit time 就會即係下降啦。OK， 咁跟住當一個或者以上嘅 reactant 用晒，即係呢個講緊係 limiting reactant。當個 limiting reactant 用晒嘅時候咧，個 reaction 就會停咗啦。咁所以咧就冇再有咧任何嘅 product 產生，個 rate 咧就 become zero 啦。OK， 咁跟住咧就去到下邊嗰個題目咯。下邊嗰個題目咧就係話我哋將個升就同嗰個嘅excess 嘅大佬 hydrochloric acid 反應，咁所以就升加 hydrochloric acid 變升 chloride 同 hydrogen 啦。咁我哋嗰個條件咧就係嗰個嘅hydrochloric acid 係過量嘅，咁at different concentration。OK， 嗱咁我哋咧呢一度咧就要去即係睇翻即係兩樣嘢啦。咁我第一樣嘢咧就係話個升其實係 limiting reactant， 因為過量嗰個係嗰個 hydrochloric acid。OK， 咁所以如果我哋去睇出到幾多 hydrogen 嘅話咧，其實係 depends on 個 limiting reactant 咯。OK，limiting reactant 升，咁 limiting reactant 升咧，由於佢係 fixed mass 啦，咁所以個 mass 係一樣嘅時候咧，即係話 hydrogen 會出到一樣嘅份量咯。咁但係咧，我哋要講另一樣嘢就係 reaction rate。reaction rate 就要睇嗰啲 concentration of個 reactant。嗱，如果我哋全部都係 HCl 嘅話咧，就可以講 concentration of HCl 啦。但係如果有啲酸唔係 HCl， 可能第二啲酸，可能係 H2SO4 或者係2-phenol acid， 咁我哋咧就會去講咧另一樣嘢啦，就係講嗰個 concentration of hydrogen ion 就會準確啲啦。咁所以咧嗰個 concentration of reactant 咧，即係個 concentration of hydrogen ion 啊 ，hydrogen ion 有幾多 ？OK， 咁嚟判斷咧，佢嗰個嘅 rate 咧係有幾快有幾慢啊 ？OK， 咁呢個就有唔同嘅濃度啦。咁2 molar 嗰個咧，佢就會係斜啲嘅啦，嗰個 initial rate。咁1.5 molar 嗰個就係冇咁斜嘅啦，1 molar 嗰個就再冇咁斜啦，0.5 molar 就係冇咁斜啦，4條線。咁所以嗰個情況就係個 initial rate 咧就係2 molar 嗰個最快。咁所以佢去到平線嗰個位咧，就最短時間咧。就需要去完成個反應啦啊！咁所以呢啲虛線咧就話俾你聽咧，嗰個time for 個 reaction 去 complete 啦。OK， 嗱，所以要知道翻成個前設係咩喎？出到幾多份量嘅 hydrogen 就 depends on limiting reactant。limiting reactant 即係個升，但係佢需要幾長時間去完成個反應嘅話咧，就 depends on 另一個因素，就係個酸嘅濃度。但係講得再清楚啲咧，因為有機會係用緊唔同嘅酸嘅，就係 hydrogen ion 嘅 concentration 係最準啦。OK， 咁所以咧，如果 hydrogen ion 嘅 concentration 咧係高啲嘅話咧，佢 initial rate 就會快啲，個 initial 嗰條線就會斜啲啦，個 slope。另一方面咧，就短啲時間去完成個反應，咁所以咧就會係有一個咁樣嘅短啲嘅時間啦。咁去到 0.5 molar 嗰個咧就最長嘅時間啦，先會完成到個反應，去到個平線。OK， 咁所以啦which molarity of hydrochloric acid 咧 take the shortest time， 咁就係2 molar 啦，2 molar 嘅 HCl 啦。出到嚟嘅氫氣係咪一樣咁多？呢個 yes 啦，因為作為嗰個 limiting reactant 即係個升啦，咁佢就係一樣咁多嘅，咁所以出到嚟嘅 product 咧就會一樣係咁多啦。OK， 咁呢個就係知道啦嚇。咁佢叫你 sketch 翻個 rate curve 啦，咁佢就要同嗰幾條線去比較喎嚇。咁 explain 每一個 situation 啦。嗱，記住，如果我哋解嗰個嘅要用幾耐時間或者個 initial rate 越快，咁即係用嘅時間就會基本上越短啦。OK， 咁就係如果 0.1 molar 嘅 HCl 個圖會點畫咧？嗱，你要針對翻咧就係嗰個 hydrogen ion 啊 ，concentration of HCl。咁之前嗰啲全部都 HCl 嚟噶嘛，咁所以我哋可以用一個相同嘅比較啦嚇。It's the lowest when compared to the above case。咁所以咧，佢 hydrogen ion 嘅 concentration 就最低，所以個 rate 就最慢，需要最長時間去達至到啦。咁所以如果要你話翻0.1 molar 嗰個 HCl 嗰個例子咧，咁阿 Sir 呢度咧就可以即係拆翻其他嗰啲先啦。咁佢咧就會係一個更加矮嘅線啦，0.1 molar 更加矮嘅線啦。咁佢咧去到之後咧先會停到啦。咁呢個就係0.1 molar嘅 HCl 啦。
因為佢係最慢嘅呢個我畫到好似好直咁啦，其實佢係曲曲地嘅，唔好意思，即係我嗰個畫法咧唔係咁好曲嘅，跟住去到平啦。呢個0.1 molar 嘅 HCl。好啦，咁跟住咧就到第二嗰個咯。嗱，佢係0.1 molar 一樣濃度，但係佢係2-phenol X，2-phenol X 咧就 CH3COOH，咁呢個係一個弱酸嚟嘅。咁所以咧佢只係partially 咁 ionize，咁所以佢嗰個 mobile 嘅 concentration of hydrogen ion 咧係即係再低啲嘅，比起HCl。OK， 咁佢比起0.1 molar 嘅 HCl 低啲啦。咁你哋要知道咧就係話，雖然佢個 mobile ion 係少啲，但係佢最後咧佢 available 嘅 number of hydrogen ion for reaction 咧係一樣嘅，係一樣嘅。咁所以佢雖然係有個低啲嘅 initial rate，但係佢最後咧都會有相同嘅 hydrogen 嘅份量咧會出到嚟嘅。OK， 因為佢 available for 嗰個 reaction of 嗰個 hydrogen ion 咧係一樣咁多嘅。嗱，雖然佢係喺呢個剎那佢唔係 mobile ion 咁出現啫，咁但係咧佢之後咧都可以即係慢慢咁 ionize 翻出嚟嘅。就即係好似咧我而家銀包入邊嘅錢咧就可以令到我喺超級市場度買嘢啦。但係如果我係銀行入邊嘅錢咧，我都要提款咗出嚟，我先有超級市場買嘢嘅。但係我喺銀行入邊嘅錢咧，其實可以即係提到出嚟嘅。咁所以呢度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咧，雖然 HCl 係比嗰個 2-phenol X 係強嗰個酸，咁所以佢嗰個hydrogen ion 嘅濃度 in HCl 咧就會高過個 2-phenol X 啦，係高過佢。但係 available for reaction of 個 hydrogen ion 咧喺一個 long term 嚟講咧係一樣咁多嘅，因為大家都係monobasic，大家都係同一個0.1 molar，咁所以咧 HCl 嗰條線咧就會更2-phenol X 嗰條線咧就會比起0.1 molar 嘅 HCl 嘅線咧更加低，就會更耐時間咧先會去到平嘅，但係一樣咁高嘅都係嚇。所以呢個咧就係0.1 molar 嘅 2-phenol X 啦。OK， 咁跟住咧就到2 molar 嘅 sulfuric acid。咁你知道啦，嗱佢2 molar 啫，但係 sulfuric acid 佢係 H2SO4，咁所以佢係大 basic 嘅喎，大 basic。咁所以2 molar 嘅 H2SO4 咧，其實喺 mobile ion 嚟講咧，佢有4 molar 嘅 H 正嘅，因為佢係 strong 加大 basic 嘅 acid，所以就寫為咁嘅式啦。咁所以咧佢係 strong and 大 basic acid，所以2 molar 嘅 H2SO4 咧就即係話佢有4 molar 嘅 H 正嘅。OK， 咁我哋即係當然假設佢係 completely ionized 啦，咁但係其實佢真係出唔出到4 molar 咧，我哋唔理嘅，我哋即係簡單去理解就係我哋當佢係 strong acid overall 嚟睇，所以得啦。咁而 HCl 即係一個 strong monobasic 嘅 acid，咁所以嗱就係話咧嗱兩個酸嘅濃度係一樣，大家都係2 molar，嗱兩個酸嘅濃度都係2 molar，但係 H2SO4 咧。佢作為一個大 basic 嘅 acid 咧，佢就會個高啲嘅 hydrogen ion 掟個 HCl 咯。咁所以要即係注意下 concentration of acid 係一樣嘅，因為大家都係2 molar 嘅 H2SO4 同埋2 molar 嘅 HCl。但係 concentration of hydrogen ion 咧就唔同啦。concentration of hydrogen ion 咧就一個係4 molar 就係大 basic 嗰個 H2SO4，咁但係 HCl 咧就只係即係2 molar 嘅啫。咁所以個 reaction 咧就會再快啲啦。咁所以再短啲時間啦，但係出到幾多氫氣其實都係 depends on 嗰個嘅升個 limiting reactant， 而升係一樣嘅話咧，佢出到嘅氫氣數目咧都係一樣啦。咁所以如果我哋要畫嗰個2 molar 嘅 H2SO4 嘅話咧，佢就更加斜啦。咁所以咧佢就會係咁樣啦個圖，好快咧就平咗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2 molar 嘅 H2SO4 啦。OK， 就會係咁樣啦。OK， 咁跟住咧就到另一個嘅example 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example 咧就係話 concentration of 嗰個sodium thiosulfate 就係起反應。咁呢個 sodium thiosulfate 咧你哋要知道嗰個 ionic equation 啦，就係2SeO3 兩個負就加2粒 hydrogen ion 啦。之前學過 SeO3 兩個負加2粒 hydrogen ion， 佢入邊1粒 sulfur 1粒 sulfur dioxide 同埋1粒水，咁佢咧就即係會。咁樣咧就balance 咗㗎啦。OK， 咁只不過佢加啲 sodium ion， 咁其實嗰啲 sodium ion 係 spectator ion 嚟嘅。sulfuric acid 入邊嘅 sulfate 亦都係 spectator ion 嚟嘅啫。OK， 咁我哋咧就去即係咁樣去即係做個反應啦。OK， 咁我哋就加嗰個 sulfuric acid 落去個 sodium thiosulfate solution 嗰度。OK， 咁啊兩個去 mix 埋，咁啊出到啲即係 sulfur 啦。出到啲 sulfur 咧就遮蔽咗下邊嗰個 cross， 令到個人睇唔到個 cross 咯。即係呢個就係睇下嗰個 light transmitter 啦。H 正同埋 thiosulfate 起反應產生 sulfur 係遮蔽咗個 cross， 咁個人咧就睇唔到啦。OK， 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實驗啦。咁我哋就係想睇翻咧邊樣嘢係變緊啊？嗱，呢一個咧
就係嗰個嘅philosophy 嘅份量啦，4321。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嗰個嘅independent variable。我哋就係控制緊咧嗰個 philosophy 嘅嗰個嘅volume 啦，4321。OK， 咁又係之前嗰啲啦，我哋加水落去咧就令到 total volume 係一樣，4加0加4就係8，3加1加4又係8，2加2加4又係8，跟住1加3加4亦都係8。咁我哋跟住咧就係想睇翻咧個水就係令到 total volume 係一樣。咁而嗰個嘅sulfuric acid 咧，佢嗰個嘅 volume 咧係每次都係4個cm cube 喎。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叫一個叫做controlled variable 啦。我哋要控制住嗰個嘅酸嗰個份量，直接控制佢嗰個濃度。OK， 另一樣嘢咧就係話，由於個酸嗰個嘅份量我哋 keep 住，希望佢不變啦，因為佢係一個 controlled variable， 所以我哋用一個高啲嘅濃度用1 molar 啦。1 molar 就係佢係10倍 philosophy 嗰個濃度嘅。咁所以佢個濃度係1嘅話，即係佢就算會跌嘅話咧，即係大家一齊跌0.05，咁會點咧？咁0.01假設跌到去0.05嘅話，佢就喐咗0.05啦。但係一跌0.05咧，其實只係去到咧，即係講緊0.95嘅啫。所以佢跌嗰個份量亦會少咗啦。當然呢個阿 Sir 只係咁樣去做一個比喻，希望你明啫。因為佢個 initial 嘅濃度咧 of 嗰個 sulfuric acid 絕對唔係1咯，絕對唔係1咯。即係我哋要用翻即係M1V1 等於M2V2 去計咯。咁其實就好快可以計到嘅啫，因為全部都係4個 cm cube 嘅 total volume 係8個 cm cube，所以佢開起咗一半。所以咧個 initial 嘅濃度咧全部都係0.5 molar 嘅 H2SO4 咯。OK， 咁跟住咧就睇翻有幾耐時間睇唔到嗰個嘅cross 啦。咁有啲短啲嘅時間啦，短啲時間即係快啲啦，長啲嘅時間154秒即係慢啲啦，就會係咁啦。OK， 咁你短啲嘅時間幾時發生㗎？就用一個大啲 volume 嘅philosophy 咯。你長啲嘅時間幾時發生㗎？就係用緊一個細啲 volume 嘅philosophy，即係個濃度低啲嘅 philosophy 咯。OK， 咁我就問嗰個rate 點樣可以 obtain 到啦？就我哋睇翻個時間咯，個時間去 for 嗰個cross 咧去 disappear，就係同個 rate 成反比嘅，所以 rate 咧就係反比於嗰個嘅時間。OK， 咁所以亦都可以講 rate 咧係正比於1 over time。咁樣咯，咁佢就問點解要用水喺sample 2 to 4咧？就 keep 到 total volume 係一樣，因為大家都要係 total volume 係一樣，而令到嗰個 philosophy 如果佢嗰個嘅濃度係能夠正比於佢嗰個 volume 咯。OK， 即係 double 咗嗰個嘅volume 就 double 咗濃度 ，half 咗嗰個濃度亦都可以即係half 咗個 volume 亦都等於 half 咗嗰個嘅濃度，所以就係正比於個關係啦。即係如果 total volume 係一樣嘅話咧，你用少一半嘅 volume 嘅 philosophy 咧，嗰個濃度就會得翻一半啦。你用多1倍嘅philosophy 嘅話咧，個濃度就會係1倍啦。咁樣咯。OK， 咁跟住點解嗰個 exit 嘅 volume 一樣咧？因為我哋係想睇 philosophy 嘅影響噶嘛，咁所以就係話個 only variable 就個 independent variable 咧就個 philosophy 嗰個嘅volume，咁個酸嗰個 volume 咧就要一樣，咁所以咧佢個 concentration of 個酸咧亦都係一樣啦。OK， 咁跟住咧就可以即係畫到呢個圖啦。呢個圖係點畫嘅咧？佢就話嗰個change in concentration 如何影響緊個 rate 啦。咁我哋知道啦嚇，嗰個嘅有兩樣嘢一齊先能夠 OK 嘅，就係話volume of 個 sodium philosophy 係要正比於嗰個 philosophy 嗰個嘅molarity。咁所以我哋用 volume 咧去代替嗰個嘅molarity 啦，因為 volume 係能夠正比於嗰個嘅molarity 嘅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嗰個rate 咧就係正比於1 over time， 即係 rate 係反比於嗰個嘅time 嘅。咁正常咧，我哋就係想睇下咧 rate 同埋濃度嘅關係。rate 同埋濃度嘅關係就係我哋頭先呢個題目講啦，how 嗰個 change in concentration affect 個 rate 啫嘛，所以個 rate 就係個 y 軸，嗰個濃度就係 x 軸。咁但係而家個 rate 咧可以用正比於1 over time 去睇，咁所以咧嗰個 y 軸咧就唔用 rate 咯，就用一個1 over time 嘅嘢。咁而 x 軸咧，我哋亦都唔用嗰個嘅concentration 喎，因為我哋有 volume，咁咪用 volume 嘅嘢咯。咁我哋就畫到呢一個嘅 graph 啦。OK， 咁佢1 over time 咧，咁個單位咧就係per second 啦。咁呢度有顯示到 per second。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將嗰個時間咧就1 over 佢啦。咁所以咧就係1 over 37
Alpha 50、Alpha 76同 Alpha 154咁樣啦。OK， 咁呢度咧我哋就會係即係咁樣去即係畫到出嚟啦。呢度咧就有4點，咁嗰4點咧就係 correspondingly 咧就係嗰個 Alpha time 你自己可以量化翻嘅。咁而個 volume 咧就係1、2、3、4啊。咁點解咧？因為我哋嗰個 philosophy 咧係用咗1、2、3、4咁多嘅，咁啊4個 set up，跟住 plot 咗個線出嚟，佢係正比嘅，咁所以咧就能夠咧知道咧嗰個concentration 我個 philosophy 咧就正比於個 rate 咯。所以咧 it can be concluded 個 rate of reaction 咧 increase with 嗰個嘅 concentration of philosophy 就係增加啦。咁如果講得好啲，再清楚啲咧，就係嗰個rate 係正比於嗰個philosophy嘅 concentration 啦。OK， 咁但係其實我哋睇過上面個圖咧，都可以即係理解到嘅。咁點樣睇咧？就係話當佢係1個 cm cube 嘅時候，用1個 cm cube 嘅 philosophy 嘅時候，佢嗰個時間咧就係大約154秒。咁如果我 double 咗佢變咗2個 cm cube 嘅話，佢嗰個嘅rate 咧其實係少咗一半時間喎，少咗一半時間咪即係76秒，咪即係大約係快咗1倍咯。咁如果1去4嘅話，佢就4倍咗個 philosophy 嘅濃度，佢個時間咧就154，大約係除翻4就變咗37咯。咁所以亦都可以咁樣睇到啦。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嗰個正比關係咧就會係咁樣可以即係估算到出嚟啦。OK， 嗱咁去到最後一條嘅即係題目啦。咁最後一條題目咧就係話我哋知道咧 X 咧就同 Y 起反應產生 set 啦。咁 X 同 Y 就喺個 close container 嗰度咧就去起反應。咁大約咧就係一個DM cube 嘅環境啦。嗱，佢要 keep 住同一個溫度嘅，因為呢個咧係一個 controlled variable keep 住佢。咁我哋就想睇翻個濃度嘅影響啊嘛。咁啊顯示個濃度嘅關係，叫你估翻嗰個嘅 equation 應該點寫啦？下邊咧就叫你寫翻嗰個嘅 equation，deduce 嗰個嘅 equation。咁你 deduce 咧就要寫原因㗎咯喎。OK， 咁我哋可能係講緊喺某個嘅時間，去到30分鐘，咁個 x 嗰個濃度咧就由1跌到落去0.5，咁 x 咧就由1跌到落去0.5 molar， 即係佢咧係少咗0.5 molar 啦。咁跟住個 y 咧，佢就係由嗰個1跌到落去0 molar， 跌到冇晒啊嘛，咁就跌咗1 molar 啦。咁跟住到個 set 咯喎，個 set 咧就由0升到去0.5 molar， 咁佢咪即係多咗0.5 molar 咯。咁即係 x 同埋 y 咧，佢哋嗰個係少咗，所以佢應該寫喺 reactant 嗰度，而佢個比例係-0.5對翻-1，咁所以就係1對2啦。咁另一邊廂咧，佢就係set 咧係會即係多咗0.5嘅喺嗰段時間，喺0至到30分鐘。咁所以咧佢就會多咗0.5，咁所以佢個比例咪就係0.5對1對0.5咯，即係1對2對1咯。1對2對1，咁而 x y 係少咗，所以寫喺左邊。咁所以咧就係1粒 x 加翻2粒 y 變做1粒 set 咯，就即係咁樣去即係寫到啦。OK， 咁所以呢度咧就係即係我哋去講翻佢嗰個嘅即係關係啦，嗰個關係啦嚇。咁佢咧就用嗰個 mole 去睇嘅都得。點解用 mole 去睇都得咧？因為咧佢係一個 DM group 啊嘛。如果一個 DM group 嘅話，佢就可以即係佢個濃度係幾多，咁佢個 mole 咧就係幾多啦。咁點解嘅？因為咧嗰個number of mole 咧除翻個 volume 咧係等於翻嗰個嘅molarity m 嘅。咁佢個 volume 係1啊嘛，咁所以 number of mole 正正就係嗰個嘅 molarity， 即係佢呢個 concentration 係幾多咯。咁如果佢唔係嘅話咧，咁我哋之後就會教㗎啦，之後會教就係即係都可以用比例去計到嘅啊。咁之後我哋喺另一個 section 就會教點樣做。咁但係今次一個 DM group，咁所以佢嗰個number of mole 除翻1等於 molarity， 咁所以佢嗰個molarity 係幾多咧？個 mole 就係幾多㗎啦。咁呢個咧就能夠判斷到咧，佢就係咁啦嚇。咁而家佢就話keep 住其他 condition 唔變。咁個實驗咧就 repeat by 喺2個 DM group 嘅 container 嗰度，咁個時間去 complete 需要係咪一樣咧？咁呢個就係考緊你咧，係一個氣體嘅環境，一個氣體嘅 reaction，X Y set 咧都係氣體嚟嘅。佢本身係一個 DM group 嘅 container 嗰度變咗2個 DM group，咁即係令到個 volume 上升啦。如果令到 volume 上升咧，咁個 volume 一上升咗 double 嘅話咧，咁嗰啲 X Y set 嘅濃度咧就會得翻一半咯。因為又係嗰樣嘢咯 ，number of mole 除 volume 咪等於個 molarity。如果你原本嗰個 number of mole 係即係同之後係一樣啦，因為佢嗰個 amount 係一樣嘅，但係除1就一個 DM group，定除2，咁如果你除2嘅話咧，咁嗰個嘅 concentration 就全部得翻一半啦。得翻一半，咁濃度亦得翻一半嘅話咧，咁嗰個嘅concentration
得翻一半啦，咁所以嗰個rate 咧就會係即係慢咗啦，咁所以所需嘅時間就會長咗咯，所以就會係長咗時間。因為而家個大啲嘅 container，咁佢嗰個嘅 concentration 就會有所細咗啦，咁啊 less cloud，咁所以就會少啲機會撞擊，咁所以個 number of effective collision per unit volume per unit time 就有所下降，所以 reaction rate 就會慢咗啦。OK， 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嗰個嘅part 3，亦都係關於一啲叫做concentration 嗰啲 exercise，咁啊去到呢一度啦。